今日咧就想拍翻一條片俾大家睇下，我從公司呢度，即係區政府一中心呢附近啦，拍翻一條片，我哋坐翻個電雞仔嚇，行翻我哋淡水個老城區，行翻我哋淡水老街，咁最終嘅目的地咧就係我哋個十里水廳啊。因為上個月咧阿 Ken 賣咗3套港人朋友過嚟團購個十里水廳咧，佢話想睇下我哋淡水嘅老城區個面貌，咁我就不如直接從我公司呢度出發啦，帶大家睇下依家淡水嘅嗰啲商圈好怡多嗰啲路街依家嗰啲形象城市係點嘅，同埋我哋都會路過老街一個濕街市啦，叫做橋頭市場啦。咁最終係經過呢個我哋老街呢個長城嗰個，我哋叫力長城嚇。經過嗰條河邊嗰條通道咧，去翻我哋十里水灘，睇下最終要幾耐時間嚇。咁呢度買餸咧就最新鮮同埋最平。同埋呢間陳記正宗橫瀝湯粉都可以推薦俾大家。依家好多車，嗰個方向都可以過嚟，嗰個方向就係天安龍城嗰個方向啦。依家我哋又進入咗淡水長城，可以睇到個範圍係好多呢啲。呢間係上咗 CCTV 嘅橫瀝湯粉，但係我覺得呢間唔係咁好食咯。冇嗰個陳記好食啲，同埋個錦興湯粉店好多湯粉店。淡水呢度，好啦，嚟啦，我哋終於睇到我成日講嘅橋頭市場啦，就喺呢度啦。呢度係淡水最老嘅一個濕街市睇下呢啲咁傳統嘅方式呢啲洋酒鋪係嘛？我都有酒嘅，我哋客家話叫做別招，即係浸翻啲酒出嚟嘅，好多生果。咁我哋經歷咗阿威哥慢慢揸電雞咧，頭先係14分嗬，依家係11:35分，20分鐘、21分鐘就嚟到咗依家十里水廳個營銷中心啦。依家我哋咧就揸電雞就慢慢揸嘅，阿威哥比較慢啲即係讓俾大家睇會睇得清楚啲。依家淡水個城市風貌啦，城市面貌啦，同埋嗰啲氛圍係點嘅。Hello， 大家好，阿 Ken 今日咧就想拍翻一條片俾大家睇下，我從公司呢度，即係區政府一中心呢附近啦，拍翻一條片，我哋坐翻個電雞仔嚇。行翻我哋淡水個老城區，行翻我哋淡水老街，咁最終嘅目的地咧就係我哋個十里水廳啊。因為上個月咧阿 Ken 賣咗3套港人朋友過嚟團購個十里水廳咧，佢話想睇下我哋淡水個老城區個面貌，咁我就不如直接從我公司呢度出發啦，帶大家睇下依家淡水嘅嗰啲商圈好怡多嗰啲路街依家嗰啲形象城市係點嘅，同埋我哋都會路過老街一個濕街市啦，叫做橋頭市場啦。咁最終係經過呢個我哋老街呢個長城嗰個，我哋叫力長城嚇。經過嗰條河邊嗰條通道咧，去翻我哋十里水灘，睇下最終要幾耐時間嚇。咁好，我哋就依家係即刻出發。依家個時間係11:14分嚇。阿威哥咧就同我揸機，依家威哥揸部電雞仔，我哋就即刻出發啦。我哋依家就喺一中心呢附近嚇。走啦。喵招。出發啦。阿威哥揸電雞大家就唔好學我哋一定要戴翻個頭盔我哋今日冇戴頭盔，唔係我個髮型又亂咗，係嘛？咁依家我哋就喺我公司喺麗江花園北區呢度啦。而家呢個地方可以睇到一中心，好近嘅，就一中心隔離即刻。
而家啲街鋪咧好多嗰啲美容院啊、美容店啊，同埋呢啲麻雀鋪啊。呢度落，呢度落去，可以開啲啫。至於睇下呢啲我哋老城區呢個小區叫做金泰華府。呢個小區咧，依家二手盤個價錢咧，仲要賣翻6000幾一個方啊！同埋咧，前面就係我之前拍過片嘅嗰個上城世家2期啦，1、2、3期佢係打通嘅。上城世家依家賣7、8千蚊咁啦。呢個咧就係淡水嘅我哋叫做市政廣場啦。因為之前咧淡水係之前嗰個市政府咧係淡水嘅，係後尾再改去咗惠州市嘅，即係惠城區啦。所以之前咧淡水惠陽呢邊係比較勁嘅，佢係管埋深圳啊、寶安嗰啲地方嘅。咁後面就改咗啦，成個市政廣場。我影一影呢邊俾大家睇下呢個大劇院啊。呢邊咧全部都係市政單位政府單位。呢度呢個係圖書館。啲道路都 OK 嘅，非常之靚仔，都係瀝青路。呢個咧就係市政府啦，即係依家叫做區政府嚇，即係惠陽區政府就係呢度啦。所以咧，我哋公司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中心嘅。咁前面咧拍到啲紅紅地咧，就係我哋叫做泰東高地啦。咁佢係從2010年開始建到後尾2016年啦。最後依家個二手盤嘅價錢咧就大概都係6000幾、7000幾呢個價錢啊。毛坯裝修都差唔多係呢個價錢。呢個就係我哋個教育局啦。建設銀行教育局，我哋要行翻個紅綠燈去翻我哋淡水花街嗰邊。即刻，我哋要等翻個紅綠燈啊！我向前啲。喺淡水咧，都係我哋都大部分人都係坐翻電雞仔會方便啲。我都係自己出去，如果係唔係有客人睇樓咧，我都係鍾意坐電雞仔會方便啲，因為就算係等紅綠燈，我都係喺最前面啊嘛，唔使塞車啊嘛。咁呢邊咧都係屬於我哋一個老城區啦，同埋我哋個新城區，即係一中心區政府呢啲商圈交界處，呢個位置叫做石井街。咁行上去咧就係我哋好多港人朋友知道嘅叫做麗景花園酒店啦。呢度好多特產店咯。呢家係賣嗰啲梅菜嘅，即係惠城區嗰度有個梅菜店嘅土家特產。呢個咧就係我成日講嘅中醫院啦。呢個咧就唔係屬於3甲級醫院嚟嘅，但係咧佢係可以有嗰啲老中醫喺度坐診嘅，即係有啲人咧就唔想食西藥啦，唔想睇西醫啦，就會嚟呢個中醫院呢度去執翻劑中醫嗰啲藥劑煲水食啊。而家我哋就慢慢行上去呢個就係我成日講嘅人民公園啦。成日講嘅淡水3大公園啦、濱水公園啦、半島公園啦、人民公園啦，呢個就係人民公園啦。我轉一轉鏡頭俾大家睇下，兩邊都係其實係一個人民公園，一個人才公園，佢係兩個嘅，但係我哋都統一叫做人民公園。呢個就係麗景花園酒店啦。好多港人朋友應該都嚟過。腰餅。
好多港人朋友都嚟過，因為之前係好多團購嗰啲巴士啊，啲車過嚟車行，啲車過嚟食 buffet 啊呢啲啊，其實呢度 buffet 好平噶，百零蚊，應該係168或者係188，差唔多係呢個價錢。海鮮啊嗰啲，呢個就係花街啦。依家中午時間咧就比較少人啲嚇，如果係夜晚黑啊6、7點開始啦，呢度咧就全部都係停滿車嘅，全部都係嚟呢度食嘢啊，或者係食宵夜啊，食晚飯啊，食宵夜啊。呢度到凌晨3、4點都係一樣，都係非常之多人嘅，因為我哋食宵夜一般都會嚟呢度啦，一般都會嚟花街呢度揾嘢食啦，睇下食咩啊？睇下呢啲螺絲粉啊，螺絲粉啊，呢個雞煲 OK 啊，夢想雞煲同埋烤魚啊，同埋呢個亞兔雞煲咧開咗20幾年啦，亞兔雞煲呢啲小龍蝦啊，同埋咧可以同大家推薦下啲美食麻辣燙啊，同埋呢間華記都開咗好耐嘅。呢間華記個湯，佢個燉湯咧同埋個腸粉都非常之 OK， 我成日過嚟食啊，同埋早餐都有過嚟食。咁我哋呢間就差唔多行到花街個紅綠燈啦。呢度咧我哋之前都花街咧有個時代廣場，即係我右手邊呢個咧就叫做時代廣場啦。咁以前一中心啊嗰啲，同埋個長通希園個商圈未開嗰陣時咧，我哋都係嚟到呢個時代廣場，轉一轉俾大家睇下。時代廣場係呢個啦，成個都係。呢度上面有可以食點心啦，裕德軒啦，同埋個電影城，時代鳳凰電影城，同埋可以打桌球啊，同埋2樓有個張老按摩啊，嗰個揼骨嗰個 OK 㗎，按摩嗰個，應該係169一個半鐘，好平嘅。同埋嗰啲師傅咧都係老師傅嚟嘅，嗰啲手法非常 OK。我周不時即係有啲唔舒服，我都會過嚟呢度啦。依家影一影呢邊，我哋準備去嗰個影像會Walmart 嗰度啊，沃爾瑪嗰邊，我哋準備係左轉，俾大家睇下。依家差唔多係12點鐘。多唔多人啊？其實應該係唔多人嘅。我哋一般係淡水人咧，今日禮拜六啊嘛，但係淡水人咧一般都係即係下午啦先至出門嘅，早上都係喺屋企嘅，或者喺早上係朝早咧就係出去飲翻個早茶咯，咁咯。淡水個生活舒適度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啊！我哋都係中意點講，慢慢地啦，即係比較悠閒啲啦。咁成個花街啦，非常之大嘅一個生果店，佢係做批發嘅。咁再行前就係去到我哋個 Walmart 呢度沃爾瑪人像會，哇！呢個靚女揸車直衝出嚟啊！算啦，唔好影佢啊！呢個靚女揸車都唔睇路嘅。呢個係之前嘅嗰個叫做雅瑤坑購物廣場。之前咧就我哋買衫係喺呢度買嘅，但係依家都唔興喺呢度買啦。依家都係網上買會多啲。依家睇下差唔多中午12點嘅。我嘅學校呢度依家今日就冇學生啦。今日禮拜六松亞中學，我之前讀中學喺呢度嘅。喺淡水生活過嘅朋友一定會有聽過呢間學校，呢間中學好有名。我哋叫做百年老校，佢個歷史咧係超過100年嘅，有100歲嚇。咁我哋之前個早餐咧就喺呢度食比較多，麥當勞。咁我哋右手邊就係沃爾瑪啦，Walmart入面可以購物啦，可以買餸啦，同埋可以睇戲睇電影，華夏影像。
依家睇電影咧都係29個9，即係30蚊一張飛，非常之平啊！大陸呢邊嘅生活，依家好多你睇下好多電雞仔擺喺呢度啊！我哋出行嘅交通方式咧，一般都係揸電雞會多啲咯。睇下車流就冇好多嘅，睇下全部都係摩托車電動車為主，因為我哋會覺得會方便啲咯，同埋咧穿街走巷咧都會快啲，特別係我今日個目的地咧係十里水廳啊，所以我都係諗住揸電雞仔俾大家感受下第一視覺揸電雞去個樓盤咧係咩感覺？因為我無數次喺視頻提到咧，喺呢邊生活咧最好就有自己買翻部電雞仔啊！因為依家一部電雞仔咧都係2、3千蚊，好平。呢度就係老街呢啲啦，金良珠寶水族店同埋呢啲賣電器賣家紡就係買床褥被單嗰啲呢間又執咗呢間開咗20幾年，呢間嗰四季米個服裝店呢間執咗，係咪好有嗰啲feel 老街呢啲方向？以前咧，我哋都係因為我以前係生活喺呢邊嘅，依家就搬咗出嚟。以前咧，我哋翻屋企咧，翻學校咧都係行翻呢條街翻學校嘅，一般都係路程都係12到15分鐘左右啦，都係幾個同學一齊翻學校。睇下路街呢啲，同埋呢度有個金豐商場，好大嘅。之前買嘢喺呢度買，同埋有呢啲社區衛生服務中心啦，之前嚟我哋係打疫苗嘅呢啲特別同大家講下呢間興隆餅家實業有限公司，呢間開咗30幾年，呢間麵包店好多嗰啲月餅嗰啲全部都係喺呢度，麵包都係呢度買。咁我哋又轉翻老街過嚟啦。呢度好多賣嗰啲漁具即係釣魚嗰啲裝備因為我大伯都係香港嘅，佢都係有時佢都係翻大陸呢度睇下，即係佢都係去深圳釣魚或者係香港嗰啲地方嘛，佢有時翻大陸都會買翻啲裝備翻香港嘅，佢覺得會平啲咯。呢邊就我哋進入老街方向啦。呢啲都係可以行車嘅，都係雙邊兩車道咯。咁老嘅嗰啲家私店都仲有春天家私店同埋呢邊就擺地攤會多啲。咁呢度買餸咧就最新鮮同埋最平。同埋呢間陳記正宗橫瀝湯粉都可以推薦俾大家。依家好多車，嗰個方向都可以過嚟，嗰個方向就係天安龍城嗰個方向啦。依家我哋又進入咗淡水長城，可以睇到個範圍係好多呢啲呢間係上咗 CCTV 嘅橫瀝湯粉，但係我覺得呢間唔係咁好食咯。冇嗰個陳記好食啲，同埋個錦興湯粉店好多湯粉店，淡水呢度。好啦，嚟啦！我哋終於睇到我成日講嘅橋頭市場啦，就喺呢度啦。呢度係淡水最老嘅一個濕街市睇下呢啲咁傳統嘅方式呢啲洋酒鋪係嘛，好多洋酒嘅。我哋客家話叫做別招，即係浸翻啲酒出嚟嘅。好多生果，唔好睇少呢啲地方。入面有間狗肉咧，同埋羊肉好好食嘅。入面嗰啲呢啲巷頭巷角呢啲地方係最多嘅，嗰啲好食嗰啲店鋪老街呢度咧就時不時會塞車啦。呢啲車唔走咧，佢就會塞住嘅。就大家呢度停車就
係點講咧？佢哋唔將個車停喺停車場入面，佢哋停喺出面咧就會塞車。大家睇下，大家買餸都係坐翻電雞仔出嚟嘅。淡水嘅最老嘅市場橋頭市場，入面好多新鮮嘅嗰啲雞鵝鴨，或者你中意現湯嘅話，可以嗌佢現湯嘅，俾翻個手工費，幾蚊雞就 OK 啦。水果店啦，呢度有個停車場嘅。其實係佢哋將部車塞喺出面啫。依家入嚟淡水，依家係呢個政府重新打造一個老街咯，好多人過嚟影相嘅。但係我哋行入面，好多人過嚟影相嘅，同埋呢啲歷史文化呢啲啦，歷史文化街區啊，係淡水政府重新打造嘅呢啲景點啊。呢啲咖啡店啦，河畔咖啡店啦，糖水店啊呢啲，我哋就從淡水老街呢入面咧就捐過去翻我哋十里水汀。呢個地方我同大家講下，呢個老街淡水，呢個老街淡水呢度啦，呢度咧就有部車俾我過先，呢度咧就中秋節或者係過年做有路嗰啲節目有嗰啲節目俾大家即係免費嗰啲俾大家去睇嘅同埋呢啲可以計翻你嗰個時辰八字即係翻結婚即係揀翻個好日子嗰啲啦，結婚新居入伙嗰啲可以嚟呢度去揀嘅，因為我哋本地人都比較信呢啲嘅，不過咧一般都有自己個即係一路以嚟都揀翻嗰啲都係我哋點講咧？嗰啲都係我哋會，如果係揾佢就一直會揾佢啦，即係從頭到尾到一直會揾佢，唔會重新揀翻，唔會重新嗌過第二個人去算呢啲好日子嘅。咁呢度就係屬於好多農民房嘅地方，淡水過嚟呢邊咧就叫做祖廟呢個地方嚇。咁因為頭先嗰條車道咧就係單行線嘅，我哋就唔可以行嗰邊，所以我哋要行翻上面過嚟，再轉翻下面過去，再轉翻下面過去先可以啊。因為我哋頭先嗰度係一個單行道嚟嘅嚇，就唔可以，我哋唔可以逆行嘅。咁我哋又轉咗個彎過嚟呢度啦，又係睇到呢個老城，少少咩？又睇到呢個老城。咁我哋其實依家已經可以睇到少少嘅好細一部分嘅十里水汀因為被前面嗰個樓遮住咗。依家其實可以全部睇到晒十里水汀呢度。個8座7座已經可以睇到啦，最靠住河邊睇河景呢個已經可以睇到啦。咁呢度咧就點解咁多嚟喺呢度咧？呢度係依家個政府單位做緊一個叫做河好公園個項目啦。佢個收期時間咧就係12月31號嘅，今年年底咧就啱啱好同我哋十里水汀呢個收樓時間係一樣嘅。咁之前個浸水嗰個橋咧就係呢個啦，我哋依家個改咗名叫做元江橋。咁之前浸水咧佢喺下面浸水，唔係我哋上面即係對面嗰個時代廊橋嗰邊浸水咯。呢個河邊嚟嘅，我哋而家就可以睇到個十里水汀啦，全部都封晒頂嘅，8座都全呢幾座8座7座10座1座全部都封晒頂嘅呢啲。我哋行翻路程去帶大家從第一視角啦，坐翻個電雞仔睇下。點去過嚟睇下個城市啦。依家可以睇到個十里水汀個大門已經係整好咗啦，同埋咧門口仲有兩棵羅漢松好似係5萬1棵啦。大陸呢邊咁，我哋呢邊咧就羅漢松
珍貴啲嘅，好少發展商咧會攞去重嚟做呢啲門口嘅綠植咯。係咩？依家嚟到十里水亭個大門口呢度啦。營銷中心啊！依家都有其他行家咧過嚟帶客人睇樓嚇。依家我俾翻個 Andy 嚇。咁我哋經歷咗阿威哥慢慢揸電雞咧，頭先係14分嗬，依家係11:35，20分鐘、21分鐘嚇，就嚟到咗依家十里水廳個營銷中心啦。依家我哋咧就揸電雞就慢慢揸嘅，阿威哥比較慢啲嚇，即係讓俾大家睇會睇得清楚啲。依家淡水個城市風貌啦，城市面貌啦，同埋嗰啲氛圍係點嘅？因為我哋都係中意比較休閒去享受嘅，同埋咧好多港人朋友點解後尾會嚟翻大亞灣或者係淡水呢度買層樓咧？其實佢哋有另外一個諗法，就係即係喺香港因為香港個節奏係比較快啲嘅，我哋又中意慢慢地，咁佢哋咧就係想住退休之後就嚟淡水呢度生活啦，係嘛？好啦，其實都係想同大家講翻我哋華星十里水廳咧，佢個收樓時間咧就係2025年嘅12月31號即係依家係今日係11月15號今日即係仲有1個半月嘅時間，我哋就收樓啦。其實咧，之前嗰個3個香港朋友過嚟團購咧，都係睇翻十里水廳呢度，因為佢樓下咧我帶佢哋係行翻周圍一轉個樓盤啦。咁最尾揀翻十里水廳，第一係因為個交通方便啦，因為佢哋係靠住我哋惠陽汽車客運總站，咁呢度過去我上次拍條片都係3-4分鐘。咁第二個咧就係佢樓下有依家開建一個河口公園有一個佢哋諗法咧就係幾年之後或者係10年之後過嚟住啦。依家係供層樓1個月唔到2000蚊覺得係可以接受啦。第就係樓下個公園，佢哋養老好好啦。第三個就係佢距離我哋個老城區，因為佢哋係比較中意客家文化嘅，距離我哋個老城區啦，我都帶佢哋行翻一轉嗰啲好食嘅好玩嘅同埋嗰啲文化氣息佢哋都比較中意，所以就其實當日係睇咗3-4個樓盤，咁我哋最後面睇翻十里水廳就即刻博取啦。我都係幫佢哋爭翻一個同發展商傾翻一個好嘅價錢咁呢個價錢咧就可以私信我但係唔可以喺屏幕呢度講因為真係低翻佢哋個備案價啦。個發展商當日咧都係俾我哋個誠意打動咗啦，俾翻個團購價咁好啦，呢條視頻Ken 就拍到呢度如果中意淡水呢度想過嚟睇樓或者行街食飯去邊度遊玩食翻呢邊啲農莊會好食啲可以聯繫翻我同大家介紹，或者我哋交翻個朋友一齊Ken 請你去食都得嘅。好啦，咁好呢條視頻拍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